掌聲係雨神啦！雨神真係好錫大家嘅。簽名簽到我腎生石，簽到我急性胃炎。好大件事啊！呢段嘢唔該擺上網啊！原來雨神係為咗你哋啊！真係，我原來個責任喺你哋度啊！唔係佢唔戒口，唔係佢唔飲水啊，係簽名簽到咁啊！係簽名簽到冇時間飲水。大件事啊！你哋我哋簽咗第三定係4支筆，係啊，係啊，哦，所以原來你哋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就大家繼續食嘢，咁我都開餐啦，因為已經有少少餓，而家餓得一餓嘅話咧，個胃就會痛㗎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就開始食飯，咁大家都食飯，好嘛？食多啲喎，一定要食多啲喎，知唔知啊？我係飲水嘅，放心。係啦，個醬我唔要嘅，個醬我俾阿 Ivan 嘅。你飲一支水俾大家睇下先。好。好啦，準備啦，雨神要飲水啊！飲杯啊！大家個杯喺邊度啊？嚟，我哋一齊嚟喎！我哋飲勝嘅，好啊！嚟1、好啦，雨神飲水。我係食白粥嘅，放心。但係呢個片皮鴨我就食硬㗎啦。